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偉仔。係啦，根據翻入境處最新嘅消息咧，將喺今年嘅第三季度推出全新嘅 E 道啊，即係大家喺過關嘅時候唔需要再出示二維碼或者係身份證噶啦，對個樣就可以過關。咁其實係方便咗好多嘅。咁尤其係北上消費完啦，買完嘢之後，大家一抽二抽嘅時候，就唔使拎個電話出嚟打開個二維碼，或者喺銀包摷咗身份證出嚟啦。咁只係對佢個樣就 OK 啦。咁其實依家咧，深圳灣、內地關同埋呢個沙頭角咧，已經係用緊呢個模式㗎啦。咁喺跟住落嚟嘅第三季度咧，會喺呢個香港機場首先用呢個最新嘅 E 道嘅。咁而且係唔需要事前嘅登記啦。咁至於其他嘅關口咧，就會根據翻機場嘅呢個情況去再推行嘅。咁係方便咗。咁但係咧，同依家嘅7秒過關咧，時間上下基本係冇咩分別，即係方便咗，但係時間上係冇縮短到幾多嘅。咁同埋雖然咧係對個樣就可以過關啦，咁但係大家咧都要帶身份證同埋回鄉證喺身嘅。咁如果機場要帶 passport 啦，咁因為關員咧隨時都可能會即係 check 你身份證嘅。咁尤其係覺得你拎個物品啊，或者覺得你有可疑嘅情況下咧，都會叫做係捉你入房啦，出示翻呢個證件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依家如果係你經澳門過關，其實呢個好早已經有啦，我哋叫做兩地一檢，咁就變咗係其實過一次關就已經係同時過咗澳門關，即係你出咗境，跟住又過埋入地呢個內地關，就入翻嚟咁樣嘅。咁嚟緊咧喺呢個深圳呢個新嘅關口，即係皇崗呢個新嘅關口咧，亦都會採取呢個兩地一檢嘅呢個措施，咁亦都係方便咗嘅，就唔使話大家過完一次關，又行一段路，又拎個證出嚟，又再過一次關，係啦。咁未來只會越嚟越方便嘅啫。OK，咁今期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